DSE 2020年 MC 第18條，佢就俾咗一幅光線圖啦 ，ray diagram。咁佢就問邊一種 lens 係 represented by L， 同埋邊一個 point 係可以做佢嘅principal focus， 亦即係主焦點嘅。咁我哋嚟睇呢幅圖咯。咁呢幅圖咧，本身兩條光線咧係會行一個咁樣嘅軌跡啊嘛，但係咧佢又係向外咬喎。咁其實我哋就可以知道咧，佢係一個 diverging lens 啦。diverging lens 嘅話咧，我哋就會清楚咧，佢其實係一個 concave lens 嘅。diverge 就係 concave 啦，咁 converge 就係 convex。所以我哋答案係 concave 嘅，所以 convex 咧呢兩個選項咧先排除咗先。咁剩低 A 同埋 C 就係呢個 principal focus 嘅位啦。咁 principal focus 咧，即係當有一啲光線俾咗之後，咁其實我哋可以做一個做法，就係 direct 一條同佢平衡嘅光線。我哋揀上面呢條光線啦。因為當一條光線經過嗰個 lens 嘅中間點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改變方向嘅。咁我哋就可以用嚟揾翻我哋所屬於嘅嗰個 principal focus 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 direct 翻呢條光線嘅 instance 啦。咁我哋就會發現個 principal focus 咧，其實係喺比較遠嘅位置嘅。咁比較遠嘅位置，我哋睇翻幅圖咧，同呢個距離相若嘅話咧，咁其實係 points P 嘅，所以咧答案係 A 啦，A for Apple。